KDS 啦。KDS 咧全名就係 Kinetic Defence System， 咁就係綜合我過往十幾二十年練武同埋教學，我將我嘅經驗同埋心得啦，咁就結合而成嘅。咁當然啦，我唔會話咩都係我自己諗出嚟嘅，有好多嘅我會喺 KDS 上面所教嘅嘢咧，都係嚟自好多唔同嘅武術嘅。我唔會想去貶低任何嘅武術啦，亦都唔會話即係膜拜任何嘅門派咁樣嘅。咁最緊要嘅就係你所學嘅一定要係有用嘅。而我所教嘅，如果係唔啱你咧，唔緊要，你可以將某一啲我所教嘅抌走啦。只要你將你覺得有用嘅，或者你自己試驗過，你真係覺得係啱用嘅，你就攞走咁就可以㗎啦。咁 KDS 咧最基本嘅內容咧就係有所謂嘅拳腳功夫啦，其實嚟自 kickboxing 嘅。咁因為我自己用最多時間教嘅咧就係 kickboxing，亦都係我最熟悉嘅一個範疇啦。咁除咗有拳腳爭膝甚至掌其他可能頭槌諸如此類嘅打擊嘅功夫之外咧，咁我哋仲有閃避啦、擋啦，比較防衛性嘅技術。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會有擒拿手啦，即係所謂嘅鎖或者關節技咁樣啦。咁亦都有投技啦，即係一般人所講嘅打啦。呢啲都係全部都係一啲徒手嘅武術。其實而家有一樣格鬥運動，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啦，喺香港算唔算係好盛行？咁叫 MMA， 即係綜合格鬥技。咁其實綜合格鬥技已經係等於我頭先所講嘅呢啲嘢咧，包括晒㗎啦。咁點解你唔叫 MMA 叫 KDS 咧？MMA 咧係一套格鬥運動嚟嘅，主要佢哋嘅概念咧係為咗用呢一啲嘅技術咧去攞分啦，或者去贏比賽咁樣嘅。咁 KDS 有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哋嘅宗旨咧係要我哋防身，咁同埋咧同一時間都好重要一樣嘢啦，就係一定可以 keep 到 fit 嘅。可能有啲比較傳統嘅武術啦，技術上可能會比較係注重咗一啲即係可能好微細嘅動作咁樣，可能喺個 keep fit 嘅效果方面咧係冇咁好嘅。咁而 KDS 咧就喺呢兩方面咧，我哋係要做到一個平衡啦。嗱，咁講到防身嘅技術，咁當然啦，喺街上面如果真係有人襲擊你，如果佢有武器嘅，你空手入白刃係一個非常之危險同埋都幾愚蠢嘅行為啦。當然你冇得揀嘅時候，可能要咁做啦。咁所以啦，有一樣嘢好緊要，而家外國嘅所有嘅防身嘅武術咧，都會一定會加埋武器嘅訓練。無論係你點樣應對武器啦，同埋你點樣使用武器，因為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喺街上面你拎住啲乜啦，你嘅對手即係或者襲擊你嘅人拎住啲乜。咁我哋要熟悉徒手嘅武術之外咧，我哋亦都要知道點樣去應對同埋運用武器，呢個咧亦都係同樣重要嘅。好啦，跟住落嚟，我哋就正式開始我哋嘅動作示範啦。咁咧，首先我哋嘅預備動作或者我哋要擺個架式咧，雙腳大約係膊頭嘅闊度啦，左腳輕鬆咁踏前一步，右手擺喺面旁，左手擺喺前面，大約膊頭嘅高度啦，咁或者高少少亦都可以，低少少亦都可以。然後我哋微微屈曲膝頭，我哋嘅身咧亦都係隨住咧你喺踏出一步嘅時候咧，我哋會係個身微微向右嘅，唔好太正身，亦都唔好刻意太側身。我哋嘅身咧係向住右邊30-40度咁樣嘅。咁然後我哋嘅頭就向前啦，我哋將個頭微微耷低，真係微微嘅啫，大約咁樣咧就可以㗎啦。頭面差唔多係直嘅，後枕啦，同埋呢個頸位咧，大約係咁樣伸直咧就可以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基本嘅架式啦。咁呢個架式咧，通常咧我都話呢個係假嘅架式，或者呢一個係架式嘅前半段。咁點解我哋咁講咧？如果你係一個初學者嘅話咧，通常你一擺就好硬嘅，成個動作會好硬嘅。咁通常我都會叫我嘅學生咧去擺個架式啦嘛。好，跟住試下跳啊！大概跳1分鐘至2分鐘。如果你好氣啲，可以跳3分鐘啦。跳完之後放鬆下啲手腳，你再擺多一次個架式，呢一個先至係真正嘅架式。點解我哋咁講咧？因為你會將你頭先嗰啲無謂嘅力，譬如繃緊膊頭啦，對腳好似扎馬咁樣又繃到好緊啦，你會將呢一啲無謂嘅力都擺走晒。點解咧？你已經喺你跳嘅過程裡面咧，你已經嘥咗好多嘅氣力啦。咁你會自然咧將你嗰啲無謂嘅力量放鬆晒，將嗰啲繃緊咗嘅肌肉咧亦都放鬆咗。然後你再擺個架式，只要你嗰啲手腳
膝頭啊嗰個位置係啱嘅話咧，咁你呢個架式咧就真真正正係有用嘅架式啦，就唔係再係繃得咁緊啦。其實我哋無論係用左右手咧，盡可能我哋都係兩邊都試下嘅。點解要咁做咧？譬如我係左手腳喺前面嘅，咁如果可能我嘅左手腳受咗傷嘅，我唔想再俾你打中啦，咁我就將我呢個受咗傷嘅一邊咧擺喺後面，我就擺另一邊喺前面，咁咧就可以易啲去保護我自己嘅呢邊受咗傷嘅手腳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喺即係你同人對打嘅時候咧，你永遠都唔知會發生咩事，因為我哋唔係打一個比賽啦，要防身嘅話咧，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你嘅襲擊者喺邊度嚟嘅。咁你一定要譬如你喺呢邊嚟嘅，咁我梗係咁擺啦。咁如果個襲擊者喺另一邊嚟嘅，咁我咁樣擺係咪好啲咧？係咪好過佢咁樣擺咧？嗱，咁所以咧就係要最好咧就可以兩邊嘅架式都擺到。咁如果你係真係啱啱開始學或者你冇接觸過其他嘅武術嘅話咧，咁我建議你可以先做熟咗一邊先。一般嚟講，我哋都會係左手左腳擺前，跟住落嚟我會再做多一次個架式喺兩邊嘅角度嚟睇嘅。留意我手踭咧係貼住我身啦，我嘅手係擺喺我面龐啦。左手咧一般我哋就唔好擺得太前啦，亦都唔好縮得太埋，大約啦個手踭嘅角度咧係90度。咁當然啦，少啲啲多啲啲咧係冇問題嘅。OK， 而我個身咧，你都可以留意到咧，我唔係正晒身，而係微微咁樣咧，個身咧係向住我自己嘅右邊，大約30-40度嘅。另一邊咧就係咁樣啦，咁你就會睇到我多啲嘅背脊咁樣㗎啦。